嗱，第一件事拍埋腫，佢個腫咧未完全消散。係你睇下呢隻腳，嗱，我先睇健質嘅，健質係正常，呢度咧完全開晒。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腫未燒到。第二咧又輕微發炎，一摸落去咧佢係入邊輕輕滾滾㗎。你俾隻手我，你摸一摸呢度係啦，摸佢呢度係熱㗎，呢度係凍㗎。咁呢度未好晒先，第一件事。第二咧，阿 B 咧佢呢隻肉地嘅人咧傷咗係好難好嘅。佢唔係你哋俾人打兩身恢復㗎，佢唔恢復到㗎。佢呢隻係慢好多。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佢係啲血行得好慢㗎呢隻。係啦，咁我要同你整。第二咧，佢入邊有腫啊，見唔見到呢度有個水印啊？嗱，呢啲係入邊有腫未清晒，未得呢度入邊有淤血積住。生蠔哥咧，尤其天氣落雨翻風咧，你咧係第一個感應到嘅。咁你要感應到嘅時候咧，你就係風濕發作。同埋咧天氣不穩落雨嘅先兆，咁咧啱啱落場大雨，咁咧你呢個痛咧係屬於正常嘅，咁唔該刺激啊今次，啱啦，有冇 feel 啊？啱晒呢啲 good， 溫柔少少啦，都冇乜嘢啦，之後都頂得到係咪？搞掂。